冇啊，我食緊 NMN 咯，而家Active 嗰隻牌子咯，咁都食咗年幾咯。咁我頭嗰個禮拜我諗同一般人一樣啦，就真係好 Q 攰嘅，食咗頭5日，即係想瞓，即係日日做緊嘢都好攰，好想瞓咁樣啦。咁佢哋叫做好轉反應啦。咁跟住我就持續食咯。咁中間我都停過3-5個禮拜，係唔記得咗食啫。咁但係我係真係覺得，即係我都44歲啦。咁但係即係啲人見到我係真係後生咗，同埋個樣係即係我自己本身就 feel 到精神咗嘅。咁個樣係真係精神咗，啲皮膚又好似好咗啲咁樣咯。同我以前食開即係嗰啲膠原蛋白咧有啲分別嘅，因為膠原蛋白食完之後就純粹塊面擰啊，皮膚脹咗少少，但係我會有爆瘡嘅情況咯，因為我可能唔瘦得太勁啦。但係 NMN 就我都真係食咗年幾 keep 住食，咁我覺得個效果都非常好。